石，報下時先。而家係11:31。嚟到呢嚿嘅鑽石，今日天氣超好。下面唔知咩地方？個山名我都唔認得，係馬鞍山。前面係馬鞍山。哦，前面白色，唔知係局部定係咩？下面唔知係咩機？姐姐嚟啦，要手機啦。This is expensive. Ano maganda?報下時先，而家係1:35，嚟到呢度，終於嚟到呢度藤黃嘅入口啦。呢度係茅坪啊！好，再睇下先，藤黃有冇事啊？呢度俾人鋸咗，前面就係呢個藤網，俾人鋸斷晒。呢個就係藤網，希望佢冇事啦，快啲康復啦。喺度兜一圈先，藤黃，哇，超巨型！揾個360先。係啊，呢度啊俾人鋸斷咗，唉，睇嚟藤黃都凶多吉少，咁樣鋸咗。呢度就好似冇啦，呢都係佢一部分喎，係呢個都係藤黃嘅樹幹，都斷晒。咁就冇咗啦，呢個藤黃。睇下佢可唔可以起死回生啦？唉，嘥晒。哇！呢度都有切，呢度都切開咗。開始好似發啲枯啊，應該都凶多吉少啦。同佢影張相留念。